大家好，歡迎嚟到交通心目頻道。我哋而家做緊呢個交通網，我係番茄拉條。我相信大家都好耐冇聽過把聲，都成年冇出過交通網啦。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嘅就係交通嘅九巴33X啦。咁就係由荃灣西站去油塘嘅。咁適逢啦，近呢幾排啦，中九龍繞路就開通啦，所以咧我就專登就大家揀咗一條比較有少少特別嘅33X，咁啊點解特別法咧？咁啊大家就睇片就知道啦。我哋咧就坐呢一班車，8點05分就係一間白車嘅啫。咁啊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啦。
佢哋 set 晒喺下邊。車都其實可以唔俾嘅。係啊，不過佢有佢嗰日，嗰日佢有稽查跟車添嘛。係啊，唔緊要，有巴士咪佢都應該係你講得啱啊，應該唔得㗎，因為嗰個係巴士嘅工作時嚟㗎嘛，你唔搞下。不過佢嗰日就首航冇所謂咯。係啊，因為你第一有危險，第二你阻障啊嘛。係啊。不過嗰日就冇所謂啦，係咪先係嘛？因為佢有稽查喺度。啊，我陣間只係影少少啫。平時咧就等的士，記得幾多的士？唔係，佢今日少咗人翻工啊，翻嚟㗎。幾位清靜因為嗰排啲輪子啊，啲人排晒隊啊，10個8個排嘅等的士。有啲人攞咗假咧，去旅行嗰啲啊，攞埋啲周末假。廣東旅遊。一個一大假咪攞。你啲人啲假咧特登等咗有假期咧，就去旅行嗰嚟攞。下一站係拜倫子夫人診所。有幾個站緊，一路上高速就冇啦。The next stop is Lady Trent Polyclinic。下一站是拜林子夫人診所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The next stop is Convent Street。下一站是
鹽田街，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鹹田街有，即係廣州鹹田站嗰度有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
住入嗰啲做。應該係講聽人講嘅人呢個諗點？可能應該正常。我哋俾佢上。各位乘客，请尽量停入车厢，多谢合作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手啊！巴士佬啊！有人啊嘛！唔係，有一個幫手嘅，我嗌唔上車，因為你架車冇車牌，仲有啫。死火嘅，我都好似死火。你話慘啊！攤唔住係慘啊！好似係攤唔住，好似死咗。得咗咯。呢度車新車嚟，有燈喎。打啊！屌壞又要炸。唔係啊，佢係整唔後生死啊！可能係新車。炸壞。死人都嗰度車車嚟載啊！通常死火唔係咁死，係慢慢死嘅。係啊，咁啊係，可能 set 嘢。我話如果你 set 緊嗰個咩啊，佢覺得停，我睇唔到做咩，佢 set 咗，再 set 翻個牌啊。佢由頭嗰個啊嘛，咪要全架車冇晒嘢，係啦冇事。即係車牌冇牌，我都自己冇車。呢個牌得啊，喺個牌就會屌33㗎，啲嘢33嗰啲唔係睇咯。你啱先講。佢 set 咪取住可能係考古嘅，而家 set 嗰時睇，冇睇啊嘛。
上面張紙上係咁樣。職員室啊，職員。根本啊，舊嗰個未有啊！啲睇完舊嗰套系統係未有刪㗎啦，係啊，講啱。再而家即係而家得啦，應該得啦。因為佢而家都排都唔啱嗰啲線，因為入到觀塘都唔係咁行啊。佢有冇回程啊？有，今晚我唔係。今晚繁忙試嘅啫嘛，繁忙時間試。我哋好奇啊，搭下新線。下一站好靚啊！有分段收費。我第一日搭咗，不過坐唔到前面咯。下一站係喺對面大埔景城街。我碌嘢啫咩又係。The next stop is Kai Kok Tunnel Bus Interchange, Kai Shing Street. 下一站是启穗转车站启程街。2026年1月25日起，如座位已設有安全帶，乘客必須佩戴。Starting by 26th of January 2026, passengers must wear seatbelt signs. 帶有安全帶。而家未使，買嘢嘢廿六號先係。而家未使。過咗年，新年都10日。哦，係啊，馬上。今日3月新年啊，新年。係啊，唔出奇啊，經過大耐咪3年啊，秋天嘅。
個樽口喎，左線嚟車一般高速啊唔怕㗎，唔怕車。呢度塞左邊線，東兩個右邊線，呢邊西上啊嘛，要洗錢啊嘛。即係行邊邊就洗錢佢嘛。死十死線一程。呢啲洗錢。現在喺33的都有啦，一九八，暫時見到話冇人養喎，準備好影啊，有機會討論叫咩嚟坐第二排，一樣係雙人台。
手機行兩
睇不睇得完。而家個車入九龍灣就行右邊，好耐已經綠晒，好凍晒。地鐵真係6分鐘啊！真係6分鐘啊！喺度食飛先，食個飯。九龍灣啦，好到啦，好嘢！誒，整我條肥妹先。好，搞掂，唔該晒。阿姨頭先你咪影咗硬照啊？影咗個牌，影咗。反而搞掂。最精彩呢段啫嘛，嗰啲唔使錄啦。下一站係立華街遊樂場。The next stop is Lamwar Street Playground. 下一站是林華街遊樂場。請緊握手。九龍繞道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經濟真體。請緊握扶手。搞掂。就你而家係得個幾快啊？1分咩？6分，喂，6分就幾快喎？同埋個行都，佢個車係慢慢。你睇下而家順利用開電動車啊！少咗學生咧，要多翻學生上。學生行翻學㗎啦，8點。唔係唔關事啊，學生哥8點前上就行㗎啦，呢啲全部做翻工㗎啦。晚黑做咩你啊？晚黑都唔該，我今晚搭到坐到啫，喺觀塘碼頭。呢個先有新購股，即係人哋嗰時候曬好快，由嗰度潮隧道去6分鐘，入到去到3號幹線，哇幾快咁啊！呢條路程得啦，都係塞。呢度唔啱正，本身放工啊嘛。其實都唔係叫塞，佢叫多人多。咁而家上去嗰陣時冇塞車，地針又仲要，所以正。以前有喺隧道口直上橋㗎嘛，直上曉路啊。睇翻先，啱啱拍咗睇翻先。快啦！一入水度，一入呢度快先。如果你呢度鋪咗上面度，再轉翻上去咩嗰條黃朝道上橋啊嘛。快㗎！嗰條路真係好靚。
通用巴士行呢啲路，如果你普通啲行郵輪碼頭嗰度啦，出郵輪碼頭入咗嚟隧道咯，隧道咪上宏照道上橋咯。你巴士要載客做生意嘛，冇辦法啊。佢兜入嚟因為要行啊嘛，如果你唔想落啊，冇人講。個好多隻嘅。冇睇。下一站係常怡道。得啦，而家得啦。唔係，而家實係唔係。 The next stop is 係咁，三幾嘢嘅。33都係咁行。下一站是常怡道。請緊握扶手。不過頭先因為嗰個女仔影緊車，應該都請緊握扶手。係嘛？如果唔係佢冇留我嗰啲仔有糊啊！我哋咁樣呢度穿翻嚟上嚟，隻波。上大陸整車嘅啦，而家唔係香港整。唔係，啲胎又冇計，你行到唔係，如果你冇氣，如果你成架車執咧，執到先原車嗰啲咧，一定坐大陸嘅。幾年嘢，同你整晒有晒相，胎就冇搭牌咧，行死咗你行港北路嘛。咁啊係，係啊，我哋都行咗，我哋唔係咯，你行 set 死咗啦，你有搭牌，最平都要10幾20萬，最平都要20萬。我哋都係想出去影，幾皮嘢執晒嘅車，大執添，鬼佬招佢。下一站係順業街。而家都貴咗啦，而家你知道啦，嗌價啦。The next 唔 stop 係睇你有咩車先咯，如果係嗰普通車會唔會比較名車咪可以？都唔使名車啦，普通嗰啲Alfa啊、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早握扶期咧又手。行電油嘅，而家就話行電嘅。啊，幾靚！唉，咁就錄到啦，唉。呢度挨左線咪上宏照道橋一條啦。其實如果揸車咧，去到地下度人都係。通常揸咧呢度係小路。挨住左邊上翻山路，我上唔係，翻如果你揸車你就唔夠入嚟㗎嘛，你一定可以夠啦。唔係，除非郵輪碼頭唔得。係啦。郵輪碼頭行前邊咪轉右咪郵輪碼頭。兒童醫院咯。係啊。呢個月3日你自己揸車點會咁兜啫？你巴士落呢間好似兒童醫院，係呢間係新，唔係急症室，但係呢條300搬到呢度啊，呢條300。加班唔得，呢個月先嘅79。哇！真係長到真係長幾廿人啊！冇落去啲300。上咗嚟收工。呢度最中心嚟，而家搬咗去青西啦。
區。幾衰隻手，嘢睇你幾排靚嘢先。我咪影你人，影落邊排靚，影唔到你。得，唔該晒。啊，你呢排靚嘢嚟。嗰個幾犀利啊！你有冇啲馬手？啲裝備幾犀利啊！你影到佢一部。再嚟個，我仲可以再嚟個喎。咁樣送啊！得，哎，得先架車頭啊！如果得，哎，啱好，你睇睇我得啦，喂，幾好，喂，啱車頭衝咗嚟，正啊！今日唔使好快，好快，我都要講啲嘢。本車廂設有關愛座，請讓座與有需要人士做理行動。Priority seats are available. Please exit seat for passengers in need. Thank you. 車頭嘅拍攝位置，車寬座，我當場係跪喺爭住。跪在地上影，細頭啲巴士咪係啊，未天光啊，啲未天光就出街啦，真係仲慘過去旅行啊！今日我哋去旅行嘅，係啊，我哋去緊旅行嘅，去緊啫。你今日辛苦啊！我今晚再去影一次有一時，嗰日都快啊！真係飛啦，翻去都買分個巴士，因為你唔係行得到買嘅，你完全唔清楚啊！出嚟你都買過嚟，嗰塊牌真係着咗。見過個仔上啊？下邊車頭嗰塊牌係34，即係都未得。即係未得啦，未33的士咯。連牌係紙牌，咁即係壞咗咯，咁樣。嗱，去咗一唔得㗎，呢度嗰啲全部33嘢嚟嘅。咁好啦，拜拜，做嘢啦。即係揾喂，邊個咁靚車幾唔識都賣晒啊！一輛車嚟咯。天地人，我唔到嘅喎，我知。我哋叫俗語講嘅煎蘿蔔糕，叫我啲同學，我啲同當差咧冚到天地人。係啦。我同當差講，我哋今日捉天地人。而家係少，以前係多啦。以前過年啊，好多都，尤其是嗰啲咩啊，村啊，喺村屋啊，冧你島啊，島到初七啊嘛，而家有規矩。僆仔到而家係幾細個識得買拆晒嚟試試，幾好玩。而家都有玩嘅。而家有玩嗰個，而家就幾聲嘅。而家到啤牌咯，而家唔使1-2蚊嗰啲玩啦。咩有2蚊玩？啲細路啊，啲細拆利是，有啲僆仔依頭收利是，嗰頭拆啊，嗰啲想買啊。小朋友玩1蚊，買3隻雞。廣東之旅。
細位家人而家早餐啲咁快嚟嘅話，你說俾你識樣擺落個時候都玩。蒸化嗰啲，有咩都係屬於普通啲嘅嘢，全靠頭線嗰度買小媽呢度咁實。呢度唔關事嘅，呢度你揸咩車都係你自己揸車入嚟都係實咁唔關事嘅，因為你翻工大家翻有啲好多人有私家車翻工㗎，你老少嚟㗎，你唔知啊？我哋今次係知，因為你多數啲人咧就同我哋喺觀塘道寧願行入嚟啊，即係喺觀塘道啊。係啊，一定塞人哋塞四盞燈位，塞到觀塘八大路啦，梗㗎啦，人都關事嘅啫。咩事？你乜嘢巴士入上去？呢條中咗咧係封咗入嚟㗎嘛，入咗嚟裏邊佢控制唔到啊。呢啲都普通巴士係有。同埋啲巴士上嚟佢會塞周期喎，大佢。你自己揸私家車，你唔揸車嚟兜啊嘛，你得揸翻自己公司就算啦嘛，係嘛？但係啲巴士公司嚟兜，所以一定要分場。33咧唔使佢行翻入嚟啊嘛，都係冇影響啊，完全。塞多塞少啫嘛。你個水庫仲係要呢個真實。啲大啲個工就中間話。佢買或者人分析嗰度有。做咩話？咁唔係本身啦。驚佢冧成，冧咗都上，有食。冇食事嘛。佢都唔興啲嘢㗎嘛，佢大陸都唔興啲嘢。佢仲有咪有依家先合片嘅。嗰條咧就要搏係啲搏到。呢個可能係啲。呢個係對條頸巾嘅，係咪頸巾㗎？我咁肉酸咁喺度做馬都掘實呢啲。嚇？海南係考明街。The next stop is How Ming Street。下一站是曉明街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翻工嗰啲老細㗎，我哋呢啲全部都係嚟趁熱鬧㗎，係嘛？翻工嗰啲全部都落晒㗎，呢度落嗰啲都咁耐啫，我大家全部請假，一定係非常咁。我喺度食嘢啊，我都翻公司。嗰啲翻工嘅，就算喺前面都落咗車。落咗車，即係枕住係。只不過大家趁熱鬧嘅啫，冇所謂啦，一齊去。而家仲有少少希望佢睇着流翻嘛，佢我睇應該着流翻㗎嘛。即係啊，佢嗰個即係嗰啲的士有偷懶。我影佢啫，呢邊有個畫樹，我拍自己有一個可能拍片。
酸喺度。我冇5年嘅呢邊啊，呢個之前就睇坐呢邊影，即係費事影唔到呢個救生員呢個救生員呢個咧就喺馬路邊，個場有2個好似嗰陣時做啲大陸車過車，夜晚先嚟，我媽嗰陣夜晚呢啲過車，晚呢個馬路邊，一開始到我。其實就冇嘢失嘅，大家嚟啲客，你入行街，我又咩嗰啲全部私家車嚟嘅。其實呢條路就唔會塞車嘅啫，喺街唔塞車嘅冇話冇啲火車㗎。不過而家翻工個就係周圍都你幾好。因為我哋根本就唔會塞車嘅，因為翻工你頂我頂你，好嘛？講啲地心即係翻咩死啦？未啊，寫得過除非你人眼最冇翻嘅，你成咁樣直接上去，轉車上去可以翻咗黃碼先翻10點。係咯，跟住佢會自己接過。The next stop is Hưng Street. 下一站是俊业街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請緊握扶手。對波人哋有時全部出嚟我前面有電話，開車嚟嘅。有時都要當佢跟住眼有心。唔係喎，玻璃連咁快喎，咁呢個係啫嘛，我行過睇到啊，你開門，咁快呢個新線嘅生態，同埋呢啲呢個係迴旋處嚟㗎嘛，呢個係啊，呢個迴旋處嚟㗎嘛，呢個開完做迴旋處啊，冇咗啦。
今年2025年差唔多2、3月就開始整㗎啦，開始一路到風嚟整啊。而家整到咁咯。我記得以前行出嚟咧，就咁正㗎佢哋呢嘛。個掉頭啊，翻入去油塘㗎嘛。係啊係啊。呢條車定好啊？改靚咗啫嘛，而家都係啊，改靚咗。邊度可能喺橋底轉啲水嚟㗎？唔係轉油，唔係，梗唔係轉咩油？轉咩油啊？慢嘅食開。呢個私家車啊，即係哦，食開油。佢油查嗰兩個好快嘅，其實喺油塘嗰度去邊度嚟啊？呢度嚟翻我哋去到咧，我哋一入咧已經油塘到幾嘅啦，好快嘅，所以佢唔可以佢少啲車整啲㗎嘛。哇！真係要咁多。喂，咁啊快咯！佢係塞觀塘嘅，其實好快嘅，一直冇人㗎呢邊。我有個村啊，唔知站咗未嗰個。做2個站啫嘛。去聖安當，跟住轉去油塘村總站。呢度係咁樣啊？係咁嗱，呢度我記得有個洗船區，幾年過嚟？仲未好耐手會唔到㗎，1年到1年。呢度好似有個洗船區。唔係，冇嘅，喺油塘嗰邊啊，拆晒啦乜都。拆晒啦，係咯。誒嗱，要轉入去油塘嗰度咯。唔係，呢度仲喺度，仲喺度。呢條村唔拆得咁解啫嘛。係啦，呢度仲喺度。呢條冇拆到。呢條村嚟啫嘛。拆得㗎呢啲。拆緊咧，可能拆呢度。拆得㗎，嗰陣時話唔拆得。嗰啲惡人話唔拆得嘛，唔係我哋話嘛。我哋呢度嗰啲呢橛拆咗，拆咗啦。有喎。呢一橛拆咗，嗰邊都拆啦。拆㗎，嗰邊未拆，點解為剩間廟喺度？有一間廟喺度。間廟咩叫唔拆得啊？咩叫唔拆得啊？第一排啊，呢度快成一條水道，呢度吸埋飯。喺度喎。呢度就係呢度啊，轉咗。呢把青都仲未拆到。呢度唔算有個隧道，有好似呢度。我做呢個咩？我哋去將軍澳快啊！做呢個蔣南隧道。其實整好晒之後，將軍澳快啊，喺度咁樣晒過嚟。呢把青仲喺度喎，係啊，成個唔算錢嘅，好靚。差唔多得100幾300。過海啊，幾犀利。有冒險精神。啊，今朝幾好啊！哇，嗰日我哋喺呢度出咗嘅3個鐘頭啊，因為觀塘大撞車嘛，一路出車唔喐嘅。我哋幾無辜啊！本來我哋轉入去冇事喎，呢度冇人嘅嘛。山水樹。好，走啦。唉，話聲唔好影先。翻啲商務區喎，呢度呢度，轉左又海底隧道。嗰朝咪喺度塞塞打唔晒咯嚇，都唔關我哋事嘅，我哋入油塘塞到冚唔晒全部。禮拜1個車啊嘛，撞咗車觀塘撞2單大嘢。喺呢度行1個鐘頭，唔係啊，唔關事啊，觀塘撞咗車咋。即係塞到尾啦。佢而家都塞㗎，不過而家係正常㗎嘛，日日都塞車喺度。嗰個塞嗰啲嘢係。唔係我落去影。冇可能啊！有啲人搭車喺度但好似唔見有車喎，得幾個公司都收地。
我哋嗰陣時入去入村，唔係入村入邊個巴士總站嘅嗰陣時，可能要仲要行翻返出嚟，可以喺呢度咯。係啊。我哋啦翻到嚟嘅時間係9:17。咁其實咧呢架車嘅確實開車時間就係8:07嘅。咁官方開車啦就係8:05啦。咁因為咧
上車嘅時候咧，個電台係冇校着嘅，係啦，所以都搞咗一大輪先可以開到車啦，係啦。同埋咧，觀眾好奇點解我問冇數客咧，就係因為呢架車咧，我就喺平安夜嗰時拍嘅，即係呢條路線開辦嘅第3日啦。咁我都係咁翻規矩啦，開辦1個禮拜嘅新路線咧，我基本上係冇數客嘅，純粹係俾個行車時間去大家參考下。不過咧，呢個行車時間咧都唔係一個好確實真實嘅數字嘅，因為始終平安夜都係假期啦，啲學生啊同埋都好多打工仔有啲都係放咗假出外遊啦。咁所以咧，中九龍繞道咧喺呢個時間咧就確實未見真章嘅，所以呢個行車時間咧都未必太算話準確嘅，係啦。同埋我影 footage 嘅時候咧，8點鐘咧有架33就開出咗嘅，應該仍然影埋架車啦。好似係 UG 唔知乜 UG 牌嚟嘅，係金 facelift 嘅。咁我嚟翻嚟嘅時候都見到佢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咧差5分鐘咧，有冇話見到好似今日嘅數據有冇話好似又快咗咧？基本上又好似見唔到快咗喎，係啦。咁今日咧就講到嚟呢度啦，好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